就叫救救分島羊喎。佢講緊咧有唔同嘅動物係啦，真係有唔同種嘅動物咧，佢哋會假死啦，即係扮死啦，係啦。點解佢哋要扮死咧？咁啊，今日咧我就揀咗一隻雀仔嘅故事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主角啦，鴨嘴獸係啦，警察嚟嘅。咁佢專查一啲動物嘅案件嘅。你睇下佢肥嘟嘟咁樣嘅喎，係啦。咁咧佢今次就係查一個，我頭先唔係話雀仔咩？啊，有呢度有隻雀仔嘅，係啦，同埋咧有個叫羅賓漢嘅喎。羅賓漢咧，大家有冇聽過羅賓漢嘅故事啊？想問下咁多位小朋友，即係可能卡通啊，或者一啲故事。羅賓漢有冇聽過？冇冇。羅賓漢咧，佢就係冇佢專幫一啲窮人啊，係啦，或者幫啲唔好即係好慘嘅人咁樣啦，去劫富濟貧嘅，即係爹哋媽咪再解釋俾佢聽啦。咁呢個羅賓漢就好出名嘅，不過呢隻老鼠係咪本身嗰隻羅賓漢咧？咁唔知啦。好啦，開始個故事啦。見唔見到咧？有班雀仔咧，就嗶哩吧啦、嗶哩吧啦咁樣嘅。呢個咧，三個咧都係女士嚟嘅，喺度唔知講緊啲咩啊？佢哋跟住咧喺呢個時候，鴨嘴獸警察咧就行咗過嚟呢個班雀面前啦。早晨咯，咁多位啊，點解個警察會揾呢三隻雀仔咧？哦，你哋頭先咧係咪報咗警啊？喂，你哋慢慢嚟先，逐個講，逐個講，發生啲咩事情啊？佢哋係咁講喎，究竟發生咩事搞到佢哋要報警呢？係咁噶，頭先咧有一隻咧肥老鼠啊，成日喺度破壞我哋嘅好事啊！呢隻雀仔咧喺度喊緊定出汗啊？定係流緊即係噴緊啲口水啊？哦，肥老鼠啊，你等等先，等我抄低先。係啊係啊，佢非常之可惡噶。另外一隻雀仔媽媽就咁講啦。哇，嗰隻肥老鼠究竟講緊邊個？大家估唔估到嗰隻肥老鼠係邊個咧？唔係我啊。羅賓漢，嗯，估唔到你羅賓漢，我咩啫？羅賓漢，係啦，就係頭先出現咗個老鼠啦，係啦，跟住哦老鼠啊，咁麻煩你講一講佢個特徵俾我聽啊。嗱，嗰個衰人呢，佢每一次咧都打扮成羅賓漢咁噶，仲以為自己係英雄添啊！就係頭先嗰隻老鼠喎。吓，係喎，頭先我咪同大家講咧，羅賓漢咧係英雄嚟嘅，佢專幫一啲好慘啊或者好窮嘅人嘅。咁但係呢隻羅賓漢扮好人？係啊，其實咧我哋每一次咧打開個翅膀，伏低喺個地下嘅時候。哎呀，我受傷啦！見唔見到天空上面有一隻非常之大嘅鷹啊？哦，知唔知隻鷹準備做啲咩啊？大家知唔知啊？嗰隻食咗佢，食咗邊個啊？食咗呢個雀仔。食咗佢，係啦，原來咧佢話咧頭先嗰個雀仔媽媽咧就話佢每一次咧伏喺地下嘅時候咧，跟住喺度，哎呀我受傷啦！咦，佢真受傷噶喎，應該係咪啊？唔知係咪真受傷咧？嗰隻鷹咧就會望到佢嘅時候，當然就想食咗佢啦。就係呢個時候，嗰隻鷹就喺好高好高嘅地方俯衝過嚟，就準備捉頭先嗰個雀仔媽媽啦。突然間喺呢個時候有英雄出現啦，就係呢一個肥老鼠啊！你唔使驚啊，等我嚟啦！啾，哇，掹住嗰啲藤蔓嗰啲飛過嚟啦！吓，羅賓漢現身啊！佢走去救咗隻雀仔啦！哇，好彩係佢咋。不過等等先，大家見唔見到個雀仔媽媽個樣啊？你覺得個雀仔媽媽佢而家個心情係點嘅？好悶，好悶，好開心，好有人救悶，咗佢好喎。悶，好悶，拜拜，好係好悶，悶。好悶，好嗰個叫做好悶，啊，拜拜。
嗰個叫做好無奈啊，其實係，唉，做乜嘢啊？做乜嘢要救我啊？係啦，好無奈啊！佢呢個心情係頭先呢嗰隻肥老鼠羅賓漢啊，就走去救咗呢隻雀仔啊，但係點解呢隻雀仔會咁嘅樣嘅？佢唔係應該要多謝翻啊羅賓漢嘅咩？得啦，搞掂啦，你唔使驚噶啦，隻老鷹已經飛走咗啦，係啦，咻跟住咧，你睇下佢個樣，有少少嬲咁嘅樣喎，人哋救咗佢都嬲嘅，你啊，你做咩要救我喎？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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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哇，羅賓漢果然係英雄啊，佢唔使人哋多謝佢。嗱，咁嘅，你唔使多謝我噶啦。乜都唔使講，啊得啦得啦，你唔使講噶啦，你嘅心諗緊啲咩，我通通知道噶啦。嗱，你記住我個名，我叫做羅賓漢。咦呀，羅你個，你覺唔覺得？你覺得個羅賓漢奇怪啲啊，定係個雀仔奇怪啲啊？嗱，我點解要問呢個問題呢？明明呢，嗰個羅賓漢係救嗰隻雀仔噶嘛。但係嗰隻雀仔又咁嬲喎，咁你覺得羅賓漢奇怪啲定雀仔奇怪啲啊？你哋覺得？蘿蔔雀仔，有時班係蘿蔔我就覺得，我又覺得咧，羅賓係漢有乜咁奇怪啫？佢想幫人啫嘛，雀仔奇怪啲喎，係咪啊？人哋救咗佢，睇下先。得啦得啦，你唔使留住我噶啦。揮揮衣袖，我不帶走一片雲彩。哇，好有型啊！呢個羅賓漢。但係你睇下嗰隻雀仔，拜拜啦，靚女，後會有期。老鼠就走咗啦，因為佢見咗老鷹走咗啦嘛。哎呀，嗰個衰人啊，嗰個衰人每次都係咁噶。哦，點解話人哋衰人呢？達克比警察啊，麻煩你啊，幫下我哋啊，一定要捉佢噶。但係達克比喺呢個時候呢，喺度執緊自己背囊啊，佢想執嘢走啊。咁你點解啊？達克比要執嘢走啊？無啦啦人哋幫佢，點解要報警嘅？係咪啊？所以佢又諗住咧，啊執嘢走啦，翻去啦。仲有啊，仲有啊，佢嘅行為已經對我哋現行社區，其實呢隻雀仔咧就叫做行鳥啊，係啦，一個行字係啦，跟住個鳥字現行嘅，一陣間俾大家睇下佢個樣啊，其實呢個咪就係個樣咯，係啦，佢對我哋嘅現行社區。達克比咧已經唔想再理呢兩隻雀仔啦，佢喺度執嘢走啦，造成傷害。我走先啊！喂，等陣先啊，警察先生拉住咗達克比啊！你點可以就咁走咗去㗎？喂喂喂，頭先咧我聽咗你哋講咗咁耐咧，呢個羅賓漢明明喺度幫緊你哋噶嘛，點解你哋要報警拉佢喎？你哋好過分啊！咩啊？你搞清楚先啊！佢邊有幫我哋喎？佢喺度幫緊倒忙咋？咩叫做幫倒忙呢？就係意思幫緊人哋做緊一樣嘢嘅時候，點不知呢累咗人哋啊！呢個叫幫倒忙啦。我得啦，我知，你頭先講話你嘅翅膀受傷飛唔起嚟嘅時候，跟住羅賓漢救咗你哋啊嘛，跟住你哋咪冇俾到老鷹食咗咯，咁咁佢咪幫緊你咯？你喺度講緊啲咩幫倒忙啊？警察先生，等陣先啦，我諗你誤會咗啦，其實我哋受傷係扮出嚟㗎咋，目的係將自己變成一個有利，係啦，即係引人哋啊，即係好似釣魚嗰個有利咁樣啦，引開天敵，令到佢哋唔會捉走我哋巢入邊嘅 BB 啊！呢一種行為叫做移傷啊！但係我哋嘅心思俾佢破壞啦。咪住先，你講咩疑傷？哦，疑傷係咩意思呢？原來有一啲雀仔呢，為咗保護自己啲蛋啊，或者一啲雀仔嘅小朋友啦，就會喺個鳥巢出邊嘅地方特登咧去扮受傷嘅喎。點解要咁樣做呢？就係要引開天敵啊！邊個就係天敵啊？譬如話頭先嗰隻老鷹準備去
落嚟咧食啲雀仔嘅時候咧，佢有機會咧係會食咗佢啲仔女噶嘛，所以咧佢雀仔媽媽咧就會扮受傷嘅喎。點解嗱？點解唔直接同嗰隻老鷹打嘅？你覺得咧？呢隻行鳥啊，可唔可以同隻老鷹去對付隻老鷹噶？你哋覺得？唔得，唔得，唔係啦，得，冇唔可能噶嘛。所以咧，得，佢唔得，哋就要諗辦法點樣保護自己仔女。譬如話，佢攬住自己啲仔女都冇用啊，因為佢哋太細隻啦。其實係啦，佢咁樣攬住佢，哇，媽媽又食埋啦，啲 BB 又食埋啦，所以咧佢就要飛到遠少少嘅地方扮受傷喎。點解要扮受傷嘅咧？好啦，呢一個咧就係現行嗰個特登咧，見唔見到啊？呢個就係真實嗰個圖片嚟嘅，嗰本書就冇嘅，就係頭先嗰隻雀仔嚟嘅。嗰條頸咧好似有一個圈圈咁樣圍住佢嘅。咦？點解同頭先呢一幅圖有少少唔同嘅咧？因為行鳥其實都有幾種類型嘅，咁啊差唔多啦，都係咁嘅樣都有嘅。佢咧大概24cm 長啊。24cm 即係大概你啲長間尺啦，大概呢個長間尺再長多少少，都大唔大隻啊？都好似都大大地哦，即係麻雀其實咁細嘅啫嘛，白鴿咁大嘅啫嘛，佢就大過白鴿少少啦，應該係。咁佢喺咩地方嗰度會有嘅呢？澳洲啦、亞洲嘅東南部啦，即係東南部可能馬來西亞、泰國啊嗰啲地方都有嘅。咁佢夏天嘅時候呢，就會去到台灣嗰度繁殖啊，即係生 BB 啊，係啦。而且呢，佢哋中意呢喺啲農田嗰度啦、果園啦、河床啦，甚至乎海岸附近嘅沙石地啊、荒地啊、沼澤啊、沼澤即係濕濕地嘅地方咧，唔知大家有冇睇《沼澤100層樓的家》係啦？咁佢哋咧就中意喺嗰度，因為有嘢食啊嘛，係咪啊？咁就喺嗰度生 BB 係啦。但係咧有個問題喺呢一度啊，佢頭先講嘅地方咧係平地嚟嘅，通常都係。咁所以咧，你譬如話上面有啲老鷹啊，一望就望到咧下邊有雀仔，係啦，咁佢就會有機會會食咗佢嘅。咁佢哋咧有啲咩特徵咧？佢哋通常咧條頸咧就有少少黃黃地，係啦，乳黃色嘅，係啦，仲有呢一圈嘅紋啊喺條頸嗰度圍起嚟啊，好似一條頸鏈咁樣嘅喎。佢哋食啲咩嘅咧？食昆蟲啦，食魚啦。咦，你哋都食魚嘅喎，係咪啊？係啦，仲有蜥蜴啦，蜥蜴你哋唔會食嘅，或者食啲種子啊，啲植物嘅種子嘅。但係咧，佢哋飛行技巧咧非常之高超嘅，佢哋動作好似燕子咁，咻飛得好快嘅，其實係啦。而且咧，佢哋咧中意食嗰啲昆蟲咧，捉嗰啲昆蟲咧，就算嗰個昆蟲係飛緊咧，佢哋都好輕易咁樣可以捉到嗰啲飛緊嘅昆蟲嘅。即係你哋屋企咧，如果有陣時有啲媽媽咧好驚啲飛曱甴啊嗰啲咧，如果有呢一隻行鳥咧，就非常之好啦，咻就好快食晒啲曱甴噶啦，係啦，而且咧佢哋會用一個移傷嘅行為啦，即係頭先喺度扮受傷嘅行為咧，去保護自己嘅蛋同埋小朋友嘅。哇，好多字啊，係咪啊？係啦，除咗現行係呢兩版嘅啫，除咗現行之外咧，其實咧有好多雀仔都假扮受傷嚟呃天敵嘅，係啦，好似呢個咧。啊，唔知大家識唔識讀呢個字？誒，鷸蚌相爭，應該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係啦，如果冇聽過呢，就要買我嗰部故事機啦。係成語機啊，成語機好似有呢個成語嘅，係啦。咁呢隻雀仔呢，都係好中意喺平坦啊、空曠嘅地方嗰度生蛋，係啦。咁呢，佢哋就用移生嘅方法去保護自己嘅小朋友嘅，係啦。咁啊，頭先係啦，見唔見到呢兩隻都係行鳥嚟㗎？佢哋點樣保護佢呢？係啦，就咁樣包住佢，好得意㗎。如果大家咧喺網上面 search 嘅話咧，呢隻行鳥咧，有啲人咧會覺得佢係一隻好奇怪嘅雀仔嘅，有新聞覺得，因為佢哋保護佢嘅時候咧，啲雀仔嘅腳咧有可能4隻雀仔啦，8隻腳就喺晒呢個媽媽隻腳下邊嘅，所以有啲人咧最初覺影相嘅時候，哇，好奇怪啊！呢隻雀仔點解有10隻腳嘅咧？其實因為佢個肚下邊塞住咗啲雀仔喺嗰度嘅。好啦，跟住咧。
到翻返嗰個故事啦，大家而家明白點解阿行鳥媽媽咧要扮死我係咪啊？係啦，你知唔知道啊？我哋燕行啊，係啦，燕行啊，係啦，係其中行鳥嘅其中一隻雀仔嘅。我哋燕行最中意喺空曠嘅地方嗰度產卵噶嘛，即係生蛋啊。但係平原上面嘅遮蓋物好少啊，蛋同埋啲 BB 根本就收唔埋嘅，好容易俾天上面嘅猛禽見到噶，即係好似啲老鷹咁樣啦。好啦，小朋友，媽媽又有老鷹飛緊過嚟啦，見唔見到呢一度有個影啊？哎呀，弊啦！佢哋嘅方法咧，唔可以就咁冚住佢噶啦，今次亦都唔可以即刻塞佢喺樹下邊啊，因為呢個空曠嘅地方咧，好難揾地方去遮住嘅，所以喺呢個時候，媽媽就去邊度呢？去一個遠啲嘅地方，然後扮受傷啊，將自己嘅翅膀打開。所以我哋就唯有假裝受傷，呃開天敵啊！弊啦，我受傷啦，快啲嚟食我啦！希望希望佢見唔到我啲小朋友啦。哦，原來係咁噶。因為呢，如果你諗下喎，如果你老鷹，你真係好想食呢啲雀仔，你會食一隻大隻嘅媽媽，定係食嗰啲 BB 呢？嗱，如果你真係老鷹嘅話，你會點揀呢？大嘅，係啦，大大啲，嘅，大啖，係啦。大啖啲嘅肉啊嘛，係咪啊？係啦，有得食飽啲啊嘛。好啦，媽媽唔通就係咁樣犧牲啊，真係慘啦！我喺呢度啊，喺呢度啊，千祈唔好食我啲仔女啊！我哋快啲匿埋先啦，媽媽唔會有事噶。捉捉捉捉捉捉捉！哇，啲小朋友好彩都醒目，喺呢個小石頭嗰度匿埋先啊！老鷹發現咗媽媽啦，佢準備衝過去啦。嚟啦，食唔食到媽媽呢？就喺呢個時候，咻！哇，媽媽飛得好快啊！其實鷹已經飛得好快噶啦，但係媽媽呢，就等阿老鷹呢差唔多去地下嘅時候，咻即刻飛走。耶，好嘢，成功啦！媽媽好犀利噶。但係真實情況呢，真係呢啲行鳥呢，都唔係次次可以成功嘅，一半機會嘅啫。其實係啦。哦，我明白啦。你哋講嘅移山，即係調虎離山之計啊！呢一招真係聰明啊！誒，話時話啦，其實你哋點解會諗到呢個方法嘅？好簡單啫嘛。通常呢，兇猛嘅動物喺度捉緊食物嘅時候，都會對一啲老啦、病啦、受傷啦同埋年幼嘅獵物落手噶，因為佢哋行得慢，仲容易捉到啊！我哋就係利用呢一種習性，假扮受傷嚟引開天敵咯。哦，我明白啦。原來你為咗保護啲小朋友，拎自己條命去冒險啊！你哋嘅言行啊，真係偉大喎。都冇辦法噶啦。住喺空曠嘅地方嘅缺點就係好難揾地方匿埋啊。如果唔係，我哋點解要移傷喎？有陣時咧，如果運氣唔好嘅話，真係會俾佢哋捉走噶。哦，咁我真係明白啦。哦，原來係咁，所以你哋頭先講嗰個羅賓漢，哦，就救走咗你哋。如果救走咗你哋媽媽嘅話，咁個老鷹就有機會食咗你啲小朋友。係咪咁嘅意思啊？哦，我明白啦。咁又唔得啦。如果咁嘅話，我要揾個機會同嗰個羅賓漢傾下先得啦。冇用噶，佢嗰個衰人啊，成日都唔聽人哋講嘢噶，所以你一定要捉走佢啊！咁我哋現行先至可以安心噶。啊，你哋而家明白點解嗰個羅賓漢係幫到忙未啊？而家明咯，嗬，係咪啊？佢本身真係想幫阿雀仔媽媽噶，但係其實呢，如果救走咗雀仔媽媽，咁老鷹咪食咗啲小朋友咯，係咪？係啦，呢一度呢，原來呢移傷嘅動作呢係非常之逼真嘅。佢話係啦，亦都好容易呢。啊，唔係喎，係啦，如果唔係呢，就好容易俾天敵呢知道佢係假嘅，咁就冇咗保護嘅作用啦。咁原來呢，佢有第一招係啦，點樣扮死呢？係啦，扮受傷呢，就係趴喺地下嗰度，然後呢就拎起其中一對翼，然後重複咁樣伏伏伏伏伏，即係你好似你哋行路趌下趌下咁樣啦。係啦，咁人哋哦受咗傷啊，真係慘啊！特登咧舉高一隻翼，
扮飛唔到啊，係咪啊？因為你雀仔一定要兩隻翼先至飛到噶嘛，佢就係一隻翼啊，受傷喎。或者咧有第二個方法嘅，佢唔可以次次用同一招噶嘛，係咪？係啦，或者踎低個身體，然後咧特登咧兩隻翼好用力咁樣特登拍個地下，啪拍極個地下都飛唔到咁樣噶，哎呀好慘啊！係啦，跟住咧第三招咧就係當天敵咧飛過嚟嘅時候，就即刻拖住個對翼，好似咧飛機起飛咁，噓喺個地下行一陣，跟住咧特登引到佢去到好遠好遠嘅地方咁樣，係啦，跟住啲老鷹就好唔開心啦，明明咧諗住可以捉到你噶嘛，係咪啊？佢原來係咁嘅話，等我嚟諗下辦法先。誒，佢喺度抄緊啲咩出嚟啊？喺個袋嗰度。抄緊啲橙啊嚇，咪住先，又有啲水壺，又有啲碗，又有波板糖，又有個錘仔，佢攞呢啲嘢做咩呢？得啦，等我哋嚟警民合作，一齊引誘羅賓漢現身啦。係啦，呢三個現行媽媽就一齊幫手啦。究竟佢哋用咩方法呢？你睇下，你睇下達克比而家攞咗啲咩道具嚟去查案啊？橙，攞咗個橙做嘅咩？個橙同埋個大一個橙，係啦，一個橙做嘅咧，佢左手拎住啲咩啊？我用嚟扮，我用嚟扮打嗰啲嘛。哦，你覺得係落嚟打啊羅賓漢係嘛？佢攞咗個煎 pan 嘅，好似一個鑊咁樣啦，同埋一個鏟咁樣嘅。究竟佢點樣對付阿羅賓漢呢？其實羅賓漢都好慘噶。羅賓漢，你哋覺得羅賓漢係咪壞人先？首先係係嚇，羅賓漢係壞人咩？唔係，你食緊流我唔係食緊流會。係啦，我覺得呢個叫做黑加侖子 （Blackberry） 係啦。咁係啦，羅賓漢其實都唔係壞人嘅，不過佢幫錯咗方法啦。係啦，出發咯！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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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嗰三隻現行啊兩隻嘅，點解仲有一隻去咗邊咧？卜卜卜卜卜，仲有一隻去負責一啲嘢嘅。係啦，呢個就係啊頭先同律行科嘅鳥類咧最中意啊，頭先都講咗啦，喺水田啊、河岸啊、海岸啊、沼澤等等嘅空曠地方，佢哋中意食魚啦、蝦啦、貝殼類啦，非常之適合養育寶寶嘅。但係因為空曠嘅地方咧，哇，非常之有強烈嘅日曬啊，即係曬太陽好熱啦。係啦，咁啊，亦都好容易俾敵人見到嘅。所以除咗咧用頭先嘅方法，移傷嘅方法去保護小朋友之外咧，其實啲鳥媽媽咧，等陣先嚇，唔係鳥媽媽，係爸爸都會幫手保護住嗰啲 BB 嘅。點樣保護咧？你諗下，嗱喺咁空曠嘅地方啦，曬太陽嘅時候咧，好熱嘅時候咧，分分鐘啲蛋咧真係會熟咗嘅。係啦，咁點算咧？所以咧，呢雀仔咧，就要幫手，好似我頭先所講啦，攞自己個身體係啦，遮住啲蛋，等到呢啲蛋咧唔會熱到變成荷包蛋咁樣嘅，係啦。太陽好大嘅時候咧，鳥爸爸媽媽咧都會叫啲小朋友行過嚟，匿喺自己個陰影嗰度，係啦。爸爸你唔熱㗎咩？唔熱啊，其實非常之熱嘅，係啦。跟住咧，當有天敵啊，即係佢哋覺得係敵人咧行過嚟嘅時候咧，啲雀仔爸爸媽媽咧都會一齊合作啊，趕走啲敵人噶。有隻狗仔行緊過嚟嘅時候，我只不過路過啫喎，做乜嘢要啄我個屁股啊？走開啊，走開啊！佢哋驚呢隻狗食咗佢啲蛋啊，係啦，係啦，誤會咗啊又。係啦，其實係咪應該要話達克比拉咗呢三隻雀仔咧？係啦，哦，跟住頭先我咪話仲有一個現行媽媽嘅，係啦，佢度做咩咧？東張西望，周圍望下，周圍望下，望緊啲咩咧？好啦，演技派上場啦，係時候做戲啦，做咩戲啊？你哋覺得佢做緊啲咩啊？準備跳舞，跳舞，準備跳舞，弊啦！假頭先講咗半個鐘，大家都唔知佢做緊啲咩。扮受傷啊嘛！我其實咧，我希望大家可以講到嗰個
字出嚟嘅，就係疑傷啊，係啦，疑傷係啦。咁疑傷啦，或者扮受傷咁樣啦，所以佢演技派上場啦。哎呀，好痛啊！真係好痛啊！究竟用緊第一招定第二招呢？我都唔知啊。係啦，第一招就係用一隻翼拍拍拍拍拍，係啊。第二招就拍地下。我個翅膀受傷啦，點算啊？好假喎，好似係嘛？快啲嚟啦，快啲嚟啦！點解仲未嚟嘅？唉，不如等我嚟捉你啦！嗰隻蝴蝶飛緊過嚟啊！唉，蝴蝶捉佢唔使扮死啊，係嘛？蝴蝶都唔會捉佢啦。喂，咪住先啊！我突然間醒起咧，呢隻行鳥係會食飛緊嘅昆蟲噶喎，會唔會佢調翻轉捉呢隻蝴蝶？咪住先，我哋而家要做正經嘢，我哋而家要引嗰隻，佢而家究竟要引邊個出嚟啊？大家知唔知？大黑餅，老煙，佢要引大黑比出嚟？係啦，哎呀，有人就話佢要引大黑比出嚟，有人係唔小心講咗啫，有人就話佢要引隻老鷹出嚟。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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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佢其實係想引肥老鼠出嚟。喺大黑比咧，為咗咧，因為頭先嗰隻雀仔扮死咧，老鷹又唔出嚟啦，羅賓漢又唔出嚟啦，所以咧大黑比咧，唉唔耐煩啦，就直頭拎咗個咪出嚟啦。天上面嘅老鷹，天上面嘅老鷹，請注意，請注意，而家有一隻雁行受傷啦，喂，雁行受傷啦！哇，咁大聲嘅，即係驚嗰隻鷹唔知道添喎。喂呀，大黑比咁假嘅，即係傻瓜先會上當啊！係咯，點會咁噶？唔使驚，等我嚟。咦，究竟呢個係邊個嚟嘅咧？知唔知邊個出嚟啦？羅賓漢，出嚟，傻瓜出咗嚟咯喎。Yes，啱啦。嗯，係時候啦。我咩話咁假都有傻瓜嘅？行俠仗義，羅賓漢現身啊！嘿，唔使驚啊，等我嚟救你啦！捉住我隻手啊！哼哼哼，佢撞到啲咩呢？或者應該黐住咗嘅，好似有隻米奇老鼠咁嘅。係啦，原來呢，嗰隻羅賓漢呢，撞到塊玻璃啊！因為頭先嗰個兩隻燕行媽媽拎咗個塊玻璃，搞到呢隻老鼠撞咗落去啊！搞到佢暈咗添啊！你被捕啦，羅賓漢先生。好彩同你哋合作咋？咦，當佢想捉咗羅賓漢嘅時候，咻！喂，今次唔係傻瓜啦，今次真係有老鷹嚟啦，弊啦！哎呀，真係啦，咁點算呢？三隻燕鴴，你哋如果你係嗰啲雀仔，你哋會用咩方法啊？即刻飛走，點飛走啊？係啦，冇錯啦。喂，大家快啲走啊！匿埋先啊！唔得啦，羅賓漢撞暈咗啦！今次我哋真係會俾老鷹食咗噶啦！唔使驚噶，我哋有三個啊嘛，我哋用移傷嘅方法分頭去引開老鷹嘅注意啦。冇問題，就咁決定啦。兵分三路，咻咻咻，好似砌咗個三角形咁樣喎。係啦，究竟隻老鷹，哇，好嘢啊！有得食 buffet 啊，有三隻雀仔有得食啦，係啦。咪住先，嗰啲雁行受傷，其實羅賓漢呢，佢唔係真係暈咗嘅，佢見到啲雁行做緊啲咩呢？佢而家終於明白啦，原來佢哋受傷係為咗引開老鷹咋。哎呀，我仲以為自己係救人嘅英雄添啊！我而家終於明啦，羅賓漢終於明啦。唉，原來呢，就係嗰三隻燕行咧就係咁樣避開隻老鷹啦，咁啊當然呢三隻雀仔就冇事啦，係啦，咁啊大家咧嗰隻羅賓漢以後都唔會再幫到忙啦。好啦，頭先嗰隻雀仔嘅故事就講完啦。大黑比咧放咗工翻到屋企嘅時候，喂，好攰啊！翻工真係辛苦啊！唉，我唔想洗碗啊，嘻嘻，不如咁啦，
我都喺度疑雙先，哇！將自己隻手喺度綁繃帶喎。哎呀，我受咗傷啊，洗唔到碗啊，我受傷啦。呢個就係達克比嘅女朋友啊。你覺得達克比個女朋友會唔會信啊達克比啊嗱？唔會。唔會。唔會，唔會，唔達會，克比唔想洗碗，所以喺度扮受傷啊。所以達克比個女朋友砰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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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砰，係咯，我真係受傷咯。哼哼哼，好啦，呢一個呢就係講翻呢達克比，哇，達克比好慘啊！好彩啊，羅賓漢呢今次都有幫手啊，佢今次唔係幫手救下達克比，幫手洗下碗都好啦，咁多碗係咪啊？啊，羅賓漢真係好人嘅，其實係啦，只不過頭先係幫錯咗人啫。好啦，佢個辦案心得係啲咩呢？今次報案嘅就係現行，係啦，原來就係講緊羅賓漢呢，田鼠嚟㗎，嗰隻唔係真係老鼠喎，係啦，羅賓漢呢破壞咗現行保護幼鳥嘅行動，調查結果疑傷即係扮受傷嘅啫，係引開天敵嘅。唔止係現行啊，其實咧附近啲律科啦，即係頭先我律旁相爭嗰個，都會有咁嘅情況嘅。爸爸媽媽疑傷嘅時候係會假裝受傷，引開猛禽啦。哦，呢個其實都係 summarize 翻頭先個故事嘅啫，係啦。所以佢其實一切都係因為愛先至要扮死嘅咋，因為呢一本書呢。其實咧就係講緊咧會扮死嘅動物啦，有好多嘅，冇記錯有5種唔同嘅動物係會因為一啲唔同嘅原因去扮死嘅。哇！今日嘅故事就短少少，講咗40分鐘啫，講唔足1個鐘啊。係啦，咁啊達克比咧，如果有家長唔知道嘅話咧，其實出咗咁多本噶啦，有一啲咧係專扮其他動物嘅動物啦，有一個就係你覺得佢係壞人，但係實際上唔係壞人嘅動物啦。仲有專係放屁嘅動物啦，仲有係關於聲音嘅動物啦。呢一本呢，我哋啱啱今日講嗰個呢，就係專扮死嘅動物嚟嘅。咁仲有呢一本呢，就係講緊有一啲奇怪嘅現象係啦，但係佢達克比就幫手查翻呢個就係尼斯湖水怪啊，究竟係真定假呢？咁達克比係幫我哋查嘅。